杯3冠咧，咁啊仲係貼欄佔先咗一個身位㗎。爪王凌月力扣之下呢個第二位啊，咁啊內欄第三位咧仲見到就係牛精福星，出邊就係詩情畫意㗎。跟住喺第5位咧仲有呢個爆冷啊，再後邊咧尾3嘅位置自由行啊，暫時包尾一隊咧仍然都仲係呢個明匯良區同埋呢個祝福㗎。差唔多轉彎入直路嘅時候啦，次序都冇乜變動㗎，仲係確叻寶啊貼欄佔先㗎。爪王凌月第一隻上嚟先啊，咁啊再出邊嘅位置咧仲有詩情畫意，中檔牛精福星啊，再後邊咧從中檔啊抽出去大外檔追，仲有呢個爆冷大外檔就係祝福㗎，入到最後200零米啦，前面首先突圍出就係呢個爪王凌月，呢個時候見到爆冷一路追緊佢，中檔位置仲有牛精福星啊，差唔多追緊終點啦，前面就係呢個爪王凌月佔先啊，一對殺緊上嚟，牛精福星同埋呢個爆冷，終點前一步，爪王凌月仲係佔先，爆冷依然喺第2位，第3名呢就係牛精福星啊。結果呢場賽事爪王凌月啊一路力拒來犯，咁啊首先第1名衝線啊，見到呢個近能嘅坐騎呢，就係爆冷從中檔抽出去大外檔一路殺上嚟，咁啊都係跑第2，第3名嘅牛精福星啊。